唉，日本同事啊，你帶我嚟呢度咧，係咪食呢隻蟹啊？我成日見到咧 IG 有好多呢個蟹啊。嗱，我哋就冇食呢個蟹嘅，而家有兩個，一咧就要預約，二咧唔係我哋想要嘅嘢，因為佢貴。我哋食咩啊？平。冇錯啦，呢個咧叫道頓堀，就好多咧平靚正嘅，噏得出日本可以食到嘅嘢都可以揾到嘅。你都肚餓㗎啦，天都黑齊啦，不如睇下你有咩想啱啊？好啊，邊邊啊？呢邊啊？你做乜咁低能啊？我見個個都抬頭望向天啦，跟住我以為有嘢食啦，或者有啲咩睇，點知原來呢度有一個 camera 影翻住自己喎。佢前面仲有一個㗎喎。係咩？你再試埋啊！好彩呢一個唔係 kiss camera 啫。見漢堡包又未食過，有咩咁特別啊？因為咧呢個咧1年1次先有嘅啫。1年1次月見即係即係日本嘅7夕。唔係。哇！咁係咩啊？中秋。中秋節。基本上咧，你而家見日本咧好多食肆咧，佢喺中秋之前咧，佢都會有一個叫月見餐啊、月見嘅特別嘅嘢嘅。呢個就係日本專有嘅。即係比喻為見到呢個漢堡包圓到好似見到個月亮咁樣。通常係日本月見咧，都係用蛋黃係月光個圓。傻㗎！所以見到好大蛋啊！你望隻蛋？呢個？係啊。咁咪成個月光咁咯。好嘅同事，我想問你咧，呢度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呢個男人唔係佢，係呢個男人係邊個嚟㗎？我成日都見到佢嘅。哇！呢個男人其實咧喺道頓堀係好出名嘅，佢基本上係代表咗道頓堀嘅。你望下隻鼓寫住咩字？大阪名物道頓堀。係啦，佢就係大阪名物道頓堀。真係㗎！你行前啲咧會見到佢真人喺前面打鼓㗎。再望下。好啊！哇！佢真係有好多 souvenir 喎，好搞笑啊！基本上成間鋪都同佢有關嘅。佢係咪仍然係保持年青㗎？一陣見到佢嘅時候，我可唔可以問佢攞簽名㗎？你夠高嘅話可以嘅。佢好高㗎。你咪知咯。好啦。我見到佢啦。係咪好高咧？係喎。你夠高咪攞簽名啊！佢個比例有啲奇怪喎，但係其實佢究竟喺度做緊啲咩啊？打鼓咯。咁佢係想做咩啊？打鼓？佢不停喺度嚟打鼓咯。我揾到啦，我查到啦，原來咧呢一個太郎咧係有住呢個食島文化嘅象徵。咩叫食咧？就係食啦，島咧就係瞓覺，即係咧佢象徵住食同埋瞓覺嘅象徵。我唔理啊，我而家要揾另一個大阪嘅名物食，我已經諗到食咩啦。跟你去。好啊。一蘭咧？你冇睇新聞咩？咩啊？一蘭上個月燒咗啦喎！我咁辛苦嚟到日本，就係好想食呢個名物一蘭拉麵嘅本店啊！其實咧，唔係一蘭咧，仲有其他介紹嘅。仲有咩食啊？嗱，我介紹一間都係幾廿年嘅老店。但我而家好低落喎，能唔能夠滿足到我㗎？食過先算啦。好啦，咁你行啦，今次。好啦，順便介紹埋啦，呢個咧，當期亦都係咧呢個道頓堀嘅一個其中一個最多人嘅打卡位啊！你係咪以為佢係摩天輪咧？呢個唔係摩天輪咩？其實佢係回轉壽司啊！嗰啲人咧全部坐晒喺度。根據我咁多年喺大阪所見所聞，呢個摩天輪應該係入座率最低嘅一個。因為呢個唔係摩天輪啊。係咩啊？都話係回轉壽司，人肉回轉壽司啊！其實係咪我咧？你？哎呀，快啲完啦，拜拜！